Hello，你好啊，Pokemon 嘅策展人咧，係。想問下可唔可以帶我哋率先睇下咧？而家準備緊，不如我睇我市場啦，好唔好好啊， ？OK，let's go。用3個 hashtag 形容下你嘅心。我第一個先係 collector 啦，第二個就 marketing director 啦，第三個我覺得 innovator。我係樂視集團嘅 marketing director，本身咧就有一個 interest 就係好中意收藏畫作啊，藏嗰啲 art toys 啊咁樣啦。咁我就因為留意到咧，我一個畫廊嘅畫家有畫 Pokemon 卡嘅，其實越買越多啦，就越炒越深啊！你嘅限有一個咁嘅 passion， 咁我諗緊可唔可以將呢個 passion 咧帶落去一個商場度。近期最中意有一張 EVE 嘅 Fan Club 嘅卡嘅，當年咧我就係只有9分嘅啫，就俾我發現到一張10分，諗都唔諗啊，即刻就買咗翻嚟。10分咧就應該係之前拍賣就應該大約係30幾40萬港紙嘅。中間呢一張咧就係一張意式嘅閃光噴火龍啊。價值方面咧，咁其實呢張卡咧 PSA 最近咧成交咗拍賣就過100萬。我哋本身個 show 咧成日都係 emphasize 就係 a show by collectors for collectors。咁我哋就今次邀請更加多嘅 collectors 嚟咗啦。咁今次有25個 collectors 帶嚟咧，有整1000件產品啦。我哋對外公佈嘅就係市值係過1000萬，其實就應該係5000呢個價值嘅。我諗最重要嘅一點就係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 fans 同埋一個 collectors。咁而香港係冇咁樣嘅即係節目嘅，單純好似一個大市集嘅好多，但係你話以一個 collector 嘅形式去做一個 show 係好少。希望即係通過咗今次第2次嘅 show 啦，大家對 Pokemon 呢個 brand 更加多啲深入嘅了解啦。適逢係30週年，希望我哋可以帶多啲即係資訊，俾人見翻原來寶可夢有咁多 history 啊，有咁多 collectors 咁多年嘅收藏嘅作品啊等等嘅。